我成日聽人哋講話，我哋嗰啲咩粵語啊、懶音重啊、唔標準啊，但係個問題嚟喎，我哋細個嗰陣時冇學過粵語嘅喎，9年義務教學拼音都係教我哋點樣去讀普通話。我話晒都係個90後啊，到而家都30幾年啦，我由以前到依家根本都未學過粵語喎。如果唔係我細個嗰陣時八卦打字嗰陣時用微軟變繁體，點知繁體粵語點發音啊？同埋如果唔係細個嗰陣時攞住嗰啲咩 MD 啊 CD，仲有嗰啲咩歌詞簿咧，跟住王菲同謝霆鋒嗰啲歌啊，一個一個咪住讀似咪書咁樣樣，同唔買嗰啲咩 Yes 啊，嗰啲香港雜誌啊。邊度識講粵語啊？前2日發現個問題啦，你哋都話粵語係方言，咁點解我喺泰國同埋我睇嗰啲韓國戲，佢哋嘅發音同我哋粵語講嘢咁鬼似，簡直一模一樣，即係代表人類有文化開始到依家都已經係有粵語嘅存在㗎啦，係咪？90年代真係好彩 TVB 嗰啲電視劇夠紅，以前個個都係咪住睇電視劇，就算我依家接到個 job，要講一啲粵語嘅口播視頻。佢俾我啲字啊，我都要上網睇下邊個慈善家有做呢個視頻，我先知佢點發音啊。咁我呢個粵語唔標準，究竟係我哋嘅問題啊，定係粵語傳承斷層嘅問題呢？與其話我哋唔標準，不如一齊教粵語啦。我4年前喺上海做探店嗰陣時，已經堅持用粵語配音啦。希望我哋嘅粵語唔好再變自媒體嘅違規方言啦。